我唔容許你哋唔知道拼多多全港一件包郵，真係一件就包啊！而家仲有限時新人活動，新用戶點擊呢一個視頻專屬嘅連結，登入拼多多嘅 Apps 咧，就可以領取價值100蚊港幣嘅優惠券包，等於折上次，幾乎係唔使錢啊，超抵！要同大家分享幾款神器好物，呢一款除菌多功能神器，化妝掃唔乾淨咧，好容易就會生暗瘡，全自動化清潔多個掃啊 ，UV 殺菌，洗完直接咧喺上邊就吹乾。呢一個矯正拖鞋嘅神器咧，亦都係家居必備嘅神器啊！屋企咧都可以改善呢個體脂啦，同埋拉長呢個小腿嘅線條，仲有幾隻色嘅選擇啦。一定要推介呢個髮箍收納嘅神器，顏值高又唔會佔地方，髮箍髮夾得一目了然咧，咁就唔怕想用嘅時候完全揾唔到啊！全部都係一杯奶茶錢就搞掂，新人落單記得點擊呢個鏈接領取100蚊嘅港幣優惠券，頭幾單咧幾乎做到接近免單噶啦，簡直係慳錢神器啊！而家教大家點樣係利用港版嘅拼多多去免運費啦。首先撳入全場商品無門檻包郵到港，選好你要嘅商品。之後選擇自提點或者自提櫃即可免郵，就算你係買一件幾蚊嘅嘢都好，一樣係包人數到，完全係冇呢一個最低消費㗎，又唔限呢個落單次數，真係好抵買啊！你哋有冇買到啲好好用嘅神器呢？快啲嚟分享下啦！我係艾琪，下集見，拜拜。